係咪光澤好多個皮面？咁點解話豉油貴過雞呢？今日做一個無限接近酒樓版嘅玫瑰豉油龜。搞錯了，再來。無限接近酒樓版本嘅玫瑰豉油雞俾我老婆食。雞呢，我哋就洗乾淨，放埋一邊呢，就備用。咁點解講話無限接近呢個酒樓版呢？咁啊，仲唔係100%？咁就係因為我又偷雞啦。咁其實呢，豉油雞呢，總嘅嚟講，其實佢都係一個滷水。咁滷水呢，都係離開唔到，都係要吊個湯頭先噶啦。所以咧因為時間關係呢，我呢度呢已經用豬骨啊、雞腳啊同埋豬皮啊，咁呢熬咗個湯頭先。然之後我而家呢，就開始偷雞啦。咁點偷雞呢？呢包滷水料正常呢就要按比例執嘅。咁我覺得佢唔係做潮州滷水，咁我哋要個滷水嘅味道呢都係好淺嘅，滾半個鐘頭就攞翻出嚟噶啦。所以我就用咗個現成嘅滷水料包，放咗入去先。然之後羅漢果一個，然之後呢有幾個上色嘅黃枝子，同埋少少紅曲米。咁呢個呢，就係偷雞版嘅豉油雞嘅滷水料包啦。好啦，咁呢個料包呢，就倒落去，放幾片薑，紅糖放到1斤半，然之後呢，豉油呢，就放3斤生抽。好啦，蠔油呢，就放半斤。咁點解話豉油貴過雞呢？咁你諗下，我要做好個豉油雞，今日熬湯頭嘅嗰啲骨頭啊、雞殼啊、雞腳啊、豬皮啊，跟住連埋調落去嘅調料啊、豉油啊，呢煲嘢絕對係比隻雞貴。所以呢，呢個就真係豉油貴過雞啦。咁但係你唔好覺得可惜喎，因為呢個係滷水，滷水呢，佢係可以重複使用嘅。咁呢，點樣保管呢個滷水呢？呢個滷水佢凍咗之後咁呢就裝翻塑料瓶，裝翻塑料瓶呢，放翻落急凍。咁呢，佢下次你要用嘅時候解凍翻，倒翻出嚟，咁佢就可以重複使用嘅。咁當佢嗰個味道慢慢減低嘅時候呢，咁你又好似今日咁樣重新加個香料包落去。咁如果佢缺咗鹹味就加鹹味，缺咗甜味咪加甜味咯。缺咗顏色，咁你咪黃枝子、紅曲米加落去咯。點解叫玫瑰豉油雞呢？咁就肯定係有佢原因嘅。咁因為佢呢有呢個玫瑰露嘅白酒咁玫瑰露嘅白酒呢，我哋呢度呢先放1/3樽落去先，因為後邊仲要用嘅。呢個增香味。佢係帶住玫瑰露酒嘅香味啊嘛，咁所以先叫做玫瑰豉油雞啊嘛。咁然之後又放少少黃酒落去，黃酒又放1/3樽。咁熬滷水呢，咁就因為我哋放咗嗰個片糖落去嘅，咁片糖呢，咁恐防佢會黐底呢，我哋一路攪住佢，搞到佢溶為止。Later，滷水呢就煲咗1個半鐘頭，咁而家呢，我哋睇下啲顏色，顏色基本上都係啱嘅，我試下味。如果唔夠鹹呢，就要加味；如果唔夠甜呢，又要加味㗎啦。味道都係啱嘅。好啦，味道啱嘅情況之下呢，我哋就喺上面加翻啲油，因為一陣間呢，我哋浸雞嘅時候呢，需要呢個油嚟封面嘅，嚟保溫。咁浸住隻雞咧先至靚嘅。咁好多人問啦，咁點解你做滷水要炸葱油？點解做豉油雞唔炸葱油呢？咁滷水佢係偏鹹味同埋偏複合嘅味道嘅，所以呢，炸個葱油落去呢，咁令到佢嘅味呢就更加濃、更加複合。咁但係我哋食豉油雞都知啦，豉油雞嘅味道呢，佢係冇滷水咁濃嘅。咁我哋要拉開2種滷水嘅差距嘅情況之下，我哋唔可能個油係用同一種做法㗎嘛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呢，就嚟浸隻雞。咁浸隻雞呢，我哋呢就要喺度同浸白切雞一樣，3起3落。你睇下，佢浸過熱水之後呢，啲雞皮就收縮，
定型，係嘛？好光滑，收得好緊嘅情況之下，我哋就開大個滷水，放翻去滷水度，揾隻碟擲住佢，冚翻個蓋，30分鐘。要開住火浸㗎？唔係啊，我而家等啲水一滾我就關，浸30分鐘。 Later. 啲豉油雞差唔多啦。而家隻雞咧攞出嚟咧，大概有20分鐘，咁個皮咧就已經係定咗型同埋回咗糖。你睇撈咗出嚟之後嘅顏色，放咗20分鐘之後，顏色係比啱啱撈出嚟嘅時候仲要深啲嘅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就將之前嘅玫瑰露酒啦，同埋麥芽糖調勻佢。咁咧就幫隻雞咧搽花浸麥芽糖嘅玫瑰露喺個面度。咁樣為咗咩㗎？佢要翻玫瑰露個香味啦，同埋等個皮面咧有一陣嗰個麥芽糖嘅甜味啦，咁樣咯。油雞咧佢唔係整出嚟即刻賣噶嘛，佢係整出嚟一早，即係你諗下，朝早6、7點鐘起身整咗一大輪，咁咧就可能9點10點鐘就已經係整好噶啦個豉油雞，咁啊一直掛喺個明檔嗰度，咁掛咁長時間，咁佢點樣保持佢色相咧？咁如果你唔搽嘅話咧，咁個就會慢慢水分揮發就會乾晒㗎啦。咁而家搽咗個玫瑰露上去咧，佢又幫佢增香啦，又幫佢增色啦，有一層糖咧喺面頭鎖住啦，又可以增味啦，咁一舉三得咯。好靚。係咪光澤好多個皮面？呢隻雞俾你。點啲豉油先，點啲豉油先，係。咬佢一啖，俾我睇下裡面熟未？好唔好食啊？大啖啲啊嘛。以前嗰啲唔一樣味啊，好好食啊！嗱，睇下呢個肉裏面咧，粉紅，個成熟度係啱啱好嘅，鹹甜啱唔啱啊？